今日帶你嚟到呢度怡保最潮嘅遊樂場啦，喺邊度呢？在富 Dream World。呢個地點喺邊度呢？係喺 Aeon Kina City 嘅對面嘅 Night Market 啦。呢度嘅入場費咧只需38蚊嘅。補充入門票10個人以上有 special offer 哦。佢嘅時間係4點到11點，但係拜5、拜6、禮拜嘅話就可以到12點㗎。如果未嚟過，可以嚟呢度咯。係咪肚餓呢？我哋下一集帶你睇睇有啲咩食啊！如果你想打廣告，就揾我哋 MyEbot，我哋有包括 Facebook、Instagram、TikTok 同小紅書，可以將你嘅品牌更加突出、更加曝光。